而家就要出發去買啲寵物用品啦，因為佢聽日就到啦。第一站我哋嚟到 Petburn， 佢係一間大型連鎖嘅寵物用品專賣店，除咗貓貓狗狗、兔仔、魚呢啲小動物嘅用品都有㗎。喺呢度嘅寵物用品係走一啲高端嘅路線，好多出名嘅品牌都喺度揾得到，亦都比較放心，值得信賴，所以我哋決定喺度買咗貓糧先，因為食落肚嘅嘢都幾緊要。呢個係我上網睇啲人話呢，幫佢清潔口腔好好咯，唔知係咪真嘅？普通用品我哋就會去返 Kmart 或者賓寧呢啲地方買，就有各式各樣嘅豆，買咗一塊呢啲爪板俾佢，跟住仲有各式各樣嘅貓爬架。我諗爬架遲啲先算啦。呢度啲用具其實平勁多啦，你睇個梳都係10蚊咁樣，但啱先嗰度要20蚊咯。呢度啲指甲片先7蚊咯，即係啱先嗰度要20蚊咯。然後買咗呢個貓砂豆18蚊。我哋已經成功到咗呢個停車場啦，而家去 pick up 佢啦，睇下佢到未先。第一次喺呢個機場接小動物而唔係接人啊，所以完全蕩失晒啲路咯。而家要問人，哇，好似入咗啲咩秘道咁樣。我哋要落 ground floor 去啲 luggage 嗰度咯，pick up 翻隻貓。原來唔係咁簡單啊！我哋行錯咗地方啦，而家要去一個呢度，唔識解釋。好似喺呢度啦，唔知係咪？入去睇下先。原來啱先個都唔係，係呢個，應該係啦，今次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啦。OK， 咁而家登記完啦，佢話班機仲有大概，即係佢啱啱先 land 到啦，所以要等多可能半個鐘左右先可以接走佢咯。我而家就坐咗喺度等。咁你嚟到之後就首先 check 下你個航班個 status 係點啦，然後再喺呢部機度入個 number， 咁你就可以知道佢 ready 未咯。咁跟住佢就會叫你喺度行出嚟啦，然之後去嗰個紅線嗰度等佢咯。Oh my god！ 接到啦，你睇下佢，好似好驚咁。呢個Pico。出現咗貓咪問題。你可唔可以有返啲距離咁？